你自己睇下，激死我！養到你咁大，我唔要你做我仔。爸爸，其實愛唔愛我都唔知，可能佢忙，佢工作辛苦，冇時間，我唔怪佢，佢可能係咁。我想做爸爸心目中嘅叻仔，我有啲優點，可能佢睇唔到。終有一日，佢會感到驕傲，然後愛我多少少。向左向右向前看，愛要珍惜期待你的。開咗 S 哥就俾心機讀書啦。其實爸爸係佢。